嗨，我係張荷花，係咪好神奇咧？我拍拖竟然咧係由室外開始，喺香港真係好少有。今日我要做一件事，我多年冇做過嘅一件事。老實講，其實咧我自己本身咧都係一個呢度浪漫底嘅人嚟嘅。每當情人節咧，我都會好悉心咁樣製作一啲 DIY 嘅朱古力啊，或者係一啲小禮物咧，去俾我嘅情人嘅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近呢幾年受惠嘅對象為零。咁但係今年咧，我已經決定咗我要喚起翻我沉睡已久嘅浪漫因子，砌翻埋。就係要製作而家紅遍全個韓國，甚至而家連香港都非常之流行嘅土莊谷杜拜朱古力 Q 餅。咁呢個土莊谷杜拜中的 cookie 咧，就真係唔係講笑。喺韓國紅嘅程度，除咗係每間 cafe 都排到癲咗之外，狂到整咗個 map 咧係專係 for 杜拜朱古力 Q 餅。可以睇到個地圖上面邊度邊一間嘅 cafe 咧係有之餘咧，佢哋仲好癲啦，係每一間嗰個地圖位咧都會睇到佢嗰個 availability， 仲有幾多粒存貨。之後仲有一啲好 hit 嘅網紅歌啊，跳晒舞咁樣 K-pop 明星 artist 佢哋都有去跳呢隻舞。咁最近喺香港都燒起咗呢個熱潮啦。咁除咗喺一啲 cafe 有得賣好貴一粒之外咧，某一啲嘅店鋪咧直頭係有零售咁樣去發售。但係我到而家其實我都係仲未食過。而我而家身處嘅呢間 cafe 咧，其實我係住喺附近嘅，但係我已經嚟咗3次，我都係冇辦法買到。每一次嚟我都係見到佢貼住sold out。咁但係到今日我終於咧都可以嚟試到。我今日終於都憑我實力好早起身咁樣嚟買到啦，就係咁樣㗎，細細粒喎，比我想象中細粒。你而家即刻嚟試食一下佢係咩嘅味道。佢咧入邊嗰啲酥酥咧，即係嗰啲脆脆咧，好細微喎。佢炒到好細粒，跟住真係煙韌噶喎。你見到佢出面個棉花糖咧係好薄噶喎，佢比我想象中冇咁甜。但其實都係甜㗎啦，唔知係佢落嗰個白朱古力份量冇咁多，呢一個係可以食到一粒喎。因為我好似上網睇到好多人嘅 review 咧，佢話好漏啊，食唔到一個啊，跟住又話真係太甜啦。呢個又真係唔係好甜喎，但係佢70蚊一粒咯，咁細粒70蚊。我而家知道佢咩味，咁我就可以製作嘅時候一邊試一邊檢查個味啱唔啱。雖然咧一大清早嚟食呢啲嘢有啲硬胃嘅，仲要咁甜咁漏，但係點都要試咧，再遲啲又賣晒㗎啦。因為其實佢就淨係得咁多，賣完咧就冇㗎啦。對於我終於都試到呢一個紅咗喺韓國咁耐嘅土莊谷之後，我感到非常之欣慰同埋滿足，比我想象中冇咁流啦。但係其實我明白點解佢會細粒咯。如果我唔飲咖啡嘅話，齋食咧係真係食唔落。咁而家咧飲埋杯咖啡咧，就會出發去採購我要製作嘅呢個土莊谷嘅材料，要去烘焙店，真係好難訂嗰個 Kadaif 係咪？上網諗住 HKTV Mall 會有啦，sold out，跟住上網 search 好多地方都 sold out，唯一揾到一間係喺觀塘，咁所以事不宜遲，馬上行動出發。睇下先，累死我啦！唔知係咪情人節就嚟到咧？就算情人節同我冇關係都好啦。我喺度碌電話咧，都係見到勁多嗰啲情侶相關嘅內容咯。咩送咩禮物啊，跟住之後咩批判啊自己伴侶又有啦，跟住咩情侶嘅 MBTI 攻略又有啦。但係咧，我嘅演算法嗰個 algorithm 咧，唔知點解咧係派勁多嗰啲情侶問題俾我咯。其中關於脫毛嘅話題咧，係真係唔少嘅喎，即係嗰啲乜鬼嘢。睇下先，脫毛能為情侶間感情升溫，我寧願佢唔脫毛。啱啱生出嚟啲毛超吉咯，即係原來有咁多情侶係因為啲伴侶有冇做脫毛，又或者係脫到咩嘅程度而煩惱，完全係脫毛有煩，唔脫毛有煩。但係其實字裏行間你係可以睇到呢啲情侶為咗增進彼此嘅感情咧，要去做呢一個嘅脫毛嘅行為，呢個思想係非常之 sweet 㗎。除此之外，其實我覺得適當嘅脫毛咧，對於自己嘅個人衞生嘅氣味管理，又或者皮膚嘅健康咧，都係有好好嘅幫助。但係咧，就因為揀錯咗脫毛嘅方法，啲毛毛咧用剃刀去剃咧，係真係越剃越粗，自己同埋對方都唔舒服之餘咧，其實真係好容易刮傷、刮損自己啲皮膚，仲會發炎添。不過老實講，我而家身上除咗我非常之珍貴嘅頭毛之外咧，身上係真係冇乜其他嘅毛髮㗎啦。但係諗起我其實真係曾經都係一個毛孩咧，都係用過一啲唔啱嘅方法，即係用剃刀去刮我自己啲毛咧，真係會變得越嚟越硬、越嚟越粗咧，甚至乎係會有啲倒生嘅嗰啲情況出現。喺
無論望落啊定係摸落嗰個感覺咧，都係非常不佳㗎。但係自從做完呢個正確嘅脫毛之後咧，係真係好滑溜啦我嘅皮膚。我偶爾喺度睇片冇嘢做嘅時候咧，都會摸下自己嘅手啊、腳啊嗰啲非常滑嫩咧，真係身心好舒暢。大家可以睇下，係真係滑溜㗎，唔係講笑㗎。其實你要做到摸上手巧咕溜好光滑咧，係其實真係要用脫毛儀。而家咧就真係唔似幾年前話一定要出去買一啲脫毛嘅療程。呢幾年咧都相繼出咗好多唔同嘅家用脫毛儀。唔想出去美容院度買 package 脫毛儀，或者你好怕尷尬嘅話咧，係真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咧係必須買一部好正，亦都係非常之正規、專業、有資格嘅一部脫毛儀。咁你就可以隨時隨地咁做到呢個無痛脫毛。而我今日咧就要同大家推薦一部非常之正而且 CP 值超高嘅家用脫毛儀。You Like Air 10，佢除咗係韓國脫毛市場品牌大上 Top 1，仲熱銷全球17個國家地區，累積銷售800萬部嘅神器。而我自己本身屋企咧都有佢哋上一代，但係其實我已經好耐冇用佢噶啦，因為我啲毛毛咧係真係幼咗好多，幾乎係冇啦，係真係只係間中咧係會有1-2條咧係生長毛髮生長嘅 cycle 就會跌翻出嚟啦，所以咧係點都要 keep 住有一部喺屋企。其實佢表現咧都已經係非常之好噶啦，咁但係有新嘅一代就梗係要追上佢嘅腳步，睇下佢究竟有啲乜嘢厲害之處啦。You Like Air 10咧係利用全球首創 Dual Engine Tech 瞬時雙燈管科技產生高熱能脈衝光，係利用光轉化為熱能咧去打散毛囊黑色素。而 Air 10咧就係將美容完冰點脫毛儀嘅技術凝結喺呢一部細細嘅機器入面，幫到更多嘅人咧實現喺屋企就可以做到永久脫毛嘅效果。佢每秒鐘咧係出到4下咁快嘅，最快8分鐘咧就可以完成到全身嘅脫毛程序，完全唔需要驚話自己脫全身咧係會又攰啦、肌肉又酸啦、隻手跟住全身出一身汗。除咗超快速、超高效能之外咧，佢係一啲都唔痛啊！我發誓真係零痛感。零痛感啊，係 even 就算喺毛髮比較粗硬，即係黑色素比較強勁嘅部位去使用咧，你都只係輕輕咁感受到一啲橡筋彈你個表皮嘅嗰種感覺。因為 Air 10有藍寶石冰點升級技術，30分鐘維持喺16度以內，可以喺瞬間釋放高熱能脫毛嘅同時，可以即時降溫。而我做嘅時候咧，係真係只係感受到好冰涼嘅感覺，甚至乎有時我覺得凍到我係全身會起晒雞皮凍得滯。而且你睇下佢真係待機嘅時候咧，係冰到起晒毛㗎。哇，好凍啊！Air 10比起上一代咧係升級咗雙倍嘅效果，基本上係用3次，即係2個禮拜咧就見到效果噶啦。而且佢有齊晒各項嘅權威證書同埋證明，係完全唔需要擔心佢咩漏電啊、效能不佳啊、無效啊，或者係會辣親自己。完全係可以展示到身為一部家用嘅脫毛儀，佢嗰個專業性同埋安全性係幾咁高噶。一部就可以做到全身永久脫毛嘅家用脫毛儀咧，只係平時喺美容院買1個部位脫毛嘅價錢。佢嘅性價比之高咧，係大家完全唔需要去質疑，絕對係照顧你自己同埋最正確咁體貼到你伴侶嘅最佳脫毛夥伴。如果係男仔嘅你，唔想俾你伴侶嫌棄你啲鬚拮親佢，又或者係你生出嚟嘅手毛腳毛巧拮巧唔舒服，或者係男女都好啦。如果你唔想你哋喺恩愛嘅時候望到對方嗰個不適嘅表情，就真係趁而家馬上入手一部，同你嘅伴侶一齊 share 用咧都完全冇問題，因為佢咧呢一個頭咧係平面噶嘛，咁佢消毒同埋清潔咧都係非常之簡單。單身嘅你以為就冇你嘅事，你就唔需要脫毛咩 ？No， 寵愛自己咧就首先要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啦，包括皮膚啦。你照顧得自己好嘅時候，心情就自然好。心情好嘅時候，你散發出嚟嘅磁場自然就會正吸到好桃花噶啦。總之聽我講啦 ，You Like Air 10咧絕對係你哋嘅感情和諧號。而家去用埋我嘅專屬 link 去落單咧，就會有更多嘅優惠啦。咁優惠詳情你就可以喺影片下面嘅 info box 度睇，真係快啲入手啦！OK， 玩夠啦，唔玩電話，真係要快啲製作，而家要紮起個頭，開始動工，整我嘅土樽菇，除埋頂帽 ，Let's go！而家咧就首先咧要嚟切一個嘅 Cada Eve 啦，200g 咧係咁大包嘅。如果唔係情人節我自己無啦啦滴起個心肝嘅話咧，我都寧願俾60-70蚊去買一粒嚟試下佢就算，因為我要去買個材料翻嚟真係好攰，東撲西撲，跟住又要上網訂，又唔平喎啲材料。即係你一次係可以整到好多嘅，咁但係你咪真係食到咁多粒先唔係嘛 ？Anyway， 將佢攤開之後咧，就會比較易切啲，係比較均勻啲，佢可以炒香到嗰個嘅千絲酥，用翻自己原有嘅一啲沙煲冷橙去處理，去完成今日嘅呢一個甜品。喺炒之前咧，就要溶咗呢一個冇鹽牛油，將溶咗呢個牛油溝落攪勻。
勻。最後我決定都係用手，因為咧佢係真係要比較平均啲。開緊細火啦，等佢熱咧就會慢慢烘炒呢一個嘅 Cardiff， 應該有排啊呢一個嘅步驟。哇，都真係要分開一半，如果唔係好難平均炒到。而家咧就已經係炒咗我諗15分鐘啦，咁就變咗做呢一個樣貌。哇！我都冇諗過，原來係要炒咁耐。本身咧生勾勾嗰啲咧係咁樣嘅，係長啲啦，同埋闊啲。你又都幾明顯咁見到咧，佢炒咗一陣間之後咧，其實都真係乾身咗，同埋碎晒咁滯噶啦。而家係呢度 semi 脆啦 ，OK， 用心製作，慢慢去訓練自己嘅個耐性啦。我會繼續努力將佢炒到微微焦黃咁樣咧，就應該可以換下一批啦。呢一個色水咧就可以搞掂。呢一個開心果醬咧，望落就冇網上面睇嘅咁綠啦，咁但係應該都 OK，因為佢都係100% 嘅開心果去搞出嚟嘅。車落去先，係咪咧？整呢啲嘢食嘅時候要好似日本妹子咁樣，要施呢一個好味變好味的魔法咒語啊！おいしくなれもいもい。唔知乜鬼嘢？愛しくなれもいもい叫。啡啲開心果。下一步咧就係將白朱古力溶咗佢，而家咧變咗液體，咁就可以車埋落去。跟住咧就會係 blend 埋佢。哇！你睇下，好似樣啊！將佢整成波波，跟住之後就雪一雪佢。咁細粒嘅 double 佢嘅 size 先，52g 一粒，唔使話超級圓嘅，因為等陣咧都會再搓翻佢一個靚啲嘅 shape 同埋軟身啲咯。雪完之後，所以而家差不多個 gram 數啱就 OK 啦。有啲，哇！好脆啊！而家咧就將呢一碟嘢送入雪櫃雪一雪佢先，跟住咧就要將可可粉同埋全脂奶粉過篩啦。但係咧屋企唯一嘅篩咧係攞嚟洗菜用嘅，窿咧其實係偏大咯，咁但係有好過冇 I guess， 應該都有效果。都叫做西到呢一個非常之神奇嘅係糖稀，再溝咗好少少嘅水，將佢 mix 埋一齊。咁咧個作用咧就係溝落個棉花糖嘅 mixture 嗰度，就會令到佢軟身，唔會話好快就會結翻或者係硬翻咯。嗰個棉花糖 mixture，佢話啦就唔會影響到話更加甜或食嘅，因為真係好少嘅份量嘅啫。開始落牛油去煮個 marshmallow， 都係用超細火嘅。我而家試咗個4先啦，熱咗個鑊，跟住先至落牛油。因為驚個棉花糖咧會黐鑊啊，咁所以咧個牛油咧都可以搽喺個邊嗰度，咁就炒嘅時候咧唔驚個棉花糖溶嘅時候會黐個鑊邊。將棉花糖扯落去，將佢溶化，都係要 keep 住撈佢啦，好驚佢會燶啊！好俾心機，我覺得整甜品真係要好小心啊！要小心過就咁煮飯好多。甜品師傅真係太厲害啦！おいしくなれ，好味吧，好味吧，請你變得好味吧。去溶到差唔多一半嘅時間，就可以又細啲頭先嘅 mixture 朱古力奶粉落去，跟住咧我就熄火，跟住就瘋狂 stir 佢，融合佢哋一齊啦。哎呀，希望好食啦，希望成功啦！我聞到好香朱古力味，你會好好味㗎，你會好好味㗎。好彩我個鑊鏟咧係呢個直膠 spatula 咁樣咯，如果唔係咧又要買個 spatula， 咁就唔係咁好啦。差唔多 mix 得好晒啦，咁就可以加頭先呢一個嘅糖稀溝水，繼續瘋狂撈佢。記住咧，佢而家嘅狀態係熄火㗎，都仲係。呢個 texture 好似幾好喎，將佢移植落嚟一個平板度。好重啊個鑊，加油啊我！開少少咧，攤一攤凍 I guess， 試味先。唔甜到，錯唔錯？而家咧就拎咗呢一碟嘢出嚟咧，都硬掘掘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要將佢搓翻做一個波咁樣。喂，哦，咁都幾好捏嘅喎，原來佢。
我個手套，但係 OK 嘅 ，can do。咧，佢都幾易揸落嘅，咁所以都唔需要驚話佢雪得好硬啦。我都 recommend 大家真係買翻手術手套。好撈舊，而家咪好似勁大粒瀨尿牛丸啊！雖然佢個樣咧就真係唔係好綠咯，咁就望落唔夠開心果。我有諗過其實使唔使買啲綠色嘅色素，但係我驚越搞越和，所以都冇。OK， 牛丸已經準備好啦，又到咗咧要量呢一個皮嘅時間啦。首先呢個手套係必須要減個油先嘅，咁就會咁易黐啦。咁個油咧都係用翻頭先嘅無鹽牛油啦，驚如果無啦啦用咗其他煮食油咁樣咧，唔同味嘅會突然之間奇怪咗咯。28 gram 一粒，28.8，好精準啊！咁樣 ，Oh my god！ 原來呢一度就係0.8，28 gram 一個麵團，希望咧就係啱啱好就可以包住晒。咁其實差唔多就 OK 啦。如果你冇 OCD 嘅話，咁因為佢靜待咗一陣咧，其實都已經唔黐手噶啦。OK。再次拎翻呢兜嘢出嚟啦，頭先咧都雪多咗一陣。嚟啦，最難嘅部分已經完結咗，而家準備包佢啫。後尾就咁 wrap 就係噶啦。哇！好得意啊 ！Oh my god！ 我包住咗佢啊！將佢搓成圓咕嚕，撐撐一粒完成。哇！我而家好有成功感嘅感覺，好得意啊！佢個 texture 其實，真係咧加少少糖稀咧，佢好容易操作咯，絕對唔黐手。我搓，好開心啊！我好開心啊！係前所未有嘅成功啊！我已經好耐冇整過甜品啊！細個咧都會整下啲 cheesecake 俾細佬拎去嗰啲咩啊聖誕聯歡會俾佢啲同學食啦。跟住又或者焗啲曲奇啊，定係整啲蛋糕啊。蛋撻有整過，薑汁撞奶好簡單嘅整法。跟住西米露都整過，我整完之後我一啖都冇試，因為西米露原來係要落嘅多糖。自此之後就冇再食過西米露啦。加上我自己都唔係好中意食西米。OK， 跟住之後就到整落可可粉嘅部分啦。呢個波波放落去，哇！睇得。好嗨！好好玩啊，好好食㗎，我覺得你應該係幾好食㗎。最後一粒啦 ！Oh yeah！完成 ！Oh my god！It's Dubai Chunder Cookie。跟住咧就要到包裝嘅部分啦。其實我就買咗呢一種高度啦，因為我唔知我整出嚟會係幾高。我係仲買咗細隻呢一個咧。係可以放到一粒入去嘅，但係咧個問題就係我本身諗住再用呢啲嘅紙咧好靚咁去裝住，咁就放落去嘛。咁但係咧放呢個落去咧就唔夠位，就塞唔到入去呢個圓揼哚嗰度咯。我自己個粒咧就可以唔使，因為我等陣都要試食啊嘛。睇下佢其實係 suppose 咁樣揼，可以入去。哇，其實咁樣係勁 Q 咯，一粒咁樣滿完嘅，衛生咧就真係有呢一個墊一墊住會好啲，同埋拎出嚟食都會方便啲。將呢度全部移植咗呢度先，我已經做咗好多嘅實驗噶啦。我甚至試過咧，將佢呢兩個大家見到係唔同高度，因為我剪咗佢上面最頂嗰一橛咯。但係而家嗰個盒咧夠高，咁我就唔需要搞咁多嘢。就係咁啦，好靚噶！我揀咗呢隻色，應該係 GD Mint， 又靚又優雅嘅顏色。跟住，哇！其實如果佢一半咁高咧，就已經夠啦。而家猛烈入晒呢啲箱先，究竟係邊9位嘅朋友願意接收我呢9粒嘅 Dubai Chewy Cookie 杜俊谷咧？到咗我見證奇蹟嘅時刻，我要嚟試食。我決定懶係好優美咁樣用個叉去吉佢。嗱，我插落去咧，個聲音係唔錯噶。好啦，哇！哇！棉花糖好香口，好食啊！我覺得我成功咗，我得咗啦 ！Oh my god！你睇下入邊係脆噶〜
成功！掌聲鼓勵我自己。我就仲準備咗一堆嘅心形小卡紙啦，噔噔咁樣掀開寫嘅，咁就會將佢寫少少字仔，跟住就黐喺上面，立即嚟動工啦。最後一個 step 啦，咁我就黐咗好靚，我好珍貴嘅 Seventeen 畫兔兔嘅呢個皺紋膠紙去黐呢個卡卡啦。咁個卡卡入邊就寫咗嘢噶啦。希望收到嘅朋友咧都接受我嘅愛啦，同埋會繼續一路愛我咯。就係咁啦。接落嚟咧就係肯上鏡嘅朋友會有嘅交接儀式同埋試食儀式嘅片段。喺去片之前咧，都希望大家覺得我好有心嘅話，都俾呢條片一個 like 啦。又或者咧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，我係咪真係好 sweet 啦？I know I'm so sweet，but anyway， 條片就去下一個部分啦。Bye。我哋第一個咧去收呢一個我嘅情人節禮物，其實呢個係情人節禮物咧，幾好啊！喂，Valentine's Day，好好啫喎。對啊，因為我10號就飛啦。哦，係喎。對啊，真係好靚喎。可唔可以俾大家睇嘅？都冇話唔得。唔係你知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咩嘢好得意啊？我啲字體比較樣衰少少。我好耐冇見呢啲字啦。我啲字好可愛，細細粒，因為我寫字又好大粒㗎嘛。我應該看太久了，我在研究。你感覺我好像寫很長。有模有樣誒，真係可以攞出去賣嘅喎，好精緻喎。我又買翻70蚊一粒咯。可以啊，絕對係團購啊！冇啦頭咧，我炒死我啦！但係你可能真係會覺得好甜。你有自己有食嘅？我要試吃，我怕你們中毒之類的。好犀利你！sweet 嘅，真係好 sweet 嘅，成日都會突然間其實我有啲小驚喜，純粹我自己同埋好精神。係啦，唔精神同埋有時真係冇時間，有時間同埋精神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會做啲 sweet 嘅嘢嘅。係啊，朝老闆一齊食，佢中意食啲朱古力。花花親手整俾我嘅開心角朱古力，哦，脆嘅喎，咁樣好食。大家飲一半，好啊，滿滿嘅心意啊！哇，好香喎，好香朱古力味喎，好食喎 ，OK 喎，唔算好甜。佢中間個位係甜嘅，但係佢唔係超級無敵甜咯。唔知係咪因為佢落嗰份係啱啱好啦，即係佢調得啱啱好。跟住就包住呢一層朱古力粉，佢係苦苦地嘅，好 match 咯，綜合到啱啱好。俾你試下，咁就，好味。Thank you 花花 ，Thank you babe。我哋趕緊翻去送俾下一位嘅情人啦。好啦，我哋有下一批嘅我親愛嘅朋友。我要送呢個情人節禮物俾你哋啊！多謝啊！呢個係情人節嘅禮物啦！我有字㗎，裏邊有字㗎，梗係有啦。而家要食㗎嘛係嘛？唔係，咁我都要做下反應㗎嘛已經。你唔好講廢話，我條片好長啦已經。雖然大家見到我講嘢個嘴咁自然性，我都好愛佢嘅。襯咗色添。係啊，佢知我中意綠色，我相信係。係啊，我有揀過㗎。喂，好食喎！你可唔可以真誠少少？呢個反而有啲 extra。哇，好食喎！個裏邊可以開心果味啊！係啊，呢個係真嘅，同埋佢啲 crunchy 嗰啲，仲係 crunchy。同埋我皮好薄喎。係啊，幾好。唔係太厚，因為如果咪會再甜咗。你未咬喎，佢個反應好似嚟得太早喎。唔係啊，因為我一咬佢已經知係脆啦。係咪唰唰聲啊？我想問你 crunchy 點樣係咯？點樣整㗎？我炒㗎，佢本身米粉咁樣㗎。好成功啊，爸爸！係啊，好成功啊！同埋你真係好有心機咯。係啊，我要整咯，就要整到係嗰樣嘢似模似樣。我要影張相。有冇食到我對你哋嘅愛啊？甜嘅。因為我試過整，我整到入邊會變咗唔脆咯。呢個真係好成功啊！呢個。哎呀，爸爸要我掂啊！好食啊！哇，你好快喎，食得。我中意食甜。哎呀，唔捨得食啦，因為我仲有半粒食剩嘅。合翻埋咗一粒。你可以留俾老公食。我都要留啊，留俾老公食，因為我之前整失敗咗個 version 咧，我哋要留俾佢。佢食過就覺得唔掂，但係呢個係掂，係啊，呢個係掂嘅 version，我想俾佢食到真正嘅。你咁樣講好似好厲害咁喎。真係啊！我上次整嗰個。我覺得你好叻咯，即係我真係好用心整。我當呢個係叫。我食你剩翻個盤入呢粒你俾我唔食。先而家就要再食埋食剩嘅2/3，難得食到成功係咪？係啊，同埋我咬過嗰個留翻俾老公。哇！今年嘅外賣
仔嘅，哇！多謝你啊，送禮物仲有宵夜送，係啊！情人節快樂啊，祝你老婆。好啦，我咩路？多謝你。我哋應該係咪新年後見啊？拜拜。我而家嚟食你嘅情人節禮物啦，可以。呢就係2大個人生都未食過朋友為我整嘅嘢食。好好食啊！完全唔會太甜，跟住入面個餡非常足夠。唔怪之你問我係咪一個人可以食得晒，我可以。我係唔會同兜頭分呢一嚿。好食啊！入咗廚房出咗香糖。Love you。